咁咧，而家開始我呢個講座啦，就話咧，我哋點樣去定義生命咧？就係咪一定係由人類去定義嘅生命咧？你覺得係咪？覺得係咪淨係可以由人類去定義生命？咁你自己嗱，其實唔需要答我，你自己心中有個答案。OK。咁啊，跟住就係咪由我哋身處嘅宇宙去定義咧？即係我哋而家身處其實我哋喺個宇宙裏邊，其中地球就係我哋啦，即係我哋喺個生存。咁係咪由呢個宇宙去定義呢個生命咧？跟住呢個宇宙係有一個造物者去製造佢出嚟，佢唔會自己爆出嚟㗎。即係我個理解，或者你哋自己有自己嘅理解方法啦。係咪由造物者去定義咧？跟住最後我又加咗一句，嗱，上次唔見一句嘅就係咪由被造者去界定何謂生命啦？呢個被造者係咩意思咧？知唔知被造者係乜嘢？我哋係被造者，但係唔單單係我哋係被造者，另外仲有一啲唔係我哋人類嘅被造者存在嘅，即係乜嘢？嗰啲唔係人類，但係佢哋可唔可以界定我哋乜嘢係生命咧？咁其實呢個係比較係好宏觀嘅，即係話我哋人類有人類，亦都有被造者嘅存在，唔同嘅形態嘅被造者啊。即係話有暗示呢個被造者可能唔係人嚟嘅喎，係可能係第二啲嘅生命。係咪能夠仲有？我再加多句，生命係咪可以定義另外一啲生命咧？如果多謝范姐，多謝嗱，呢個咧係即係我多年嘅行家，佢日都係記者以前嚇，多謝啊！我叫佢做阿范姐，OK， OK， 咁啊繼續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入去啦，呢個上次我哋講嘅呢個題目就話咧，呢個新鮮滾熱辣都算係講，如果係國際嘅事件嚟講，呢個好，即係一個好都算係新嘅嚇。嗱，呢個乜嘢嚟嘅？知唔知大家？阿草青應該知啦，知唔知係咩嚟啊？嗱，呢個咧係地獄火導彈。地獄火導彈，佢唔係自己唔係就咁飛出嚟，佢係搭載於嗰個叫做 MQ9嗰個無人機飛嘅，佢係啲偵測用嘅，係當其時咧喺當然唔喺香港啦，當其時咧佢喺個海面發現咗一個不明飛行物體，就係一嚿嘢嘅，咁唔知咩嚟嘅喎，因為佢哋個人造衛星嗰啲雷達 check 到有嚿嘢喺個海面好高速飛行。咁佢跟住咧就嗰個唔係水雷喺海面上飛緊嘅。咁當其時咧就佢升空啦，嗰個無人者嗰個無人機 MQ9 無人機就升空，佢就搭載咗呢個地獄火導彈。然後咧覺得係呢樣嘢係有個攻擊性，好似有啲不明嘅物體咧，佢就射支導彈去撞佢，去諗住去摧毀呢個不明飛行物體。你知唔知點樣？美軍呢個係美軍嚟㗎嘛？呢個係MQ9係無人機，係攞嚟做一啲軍事行動，係美國所擁有嘅。佢搭載呢個地獄火導彈，佢射去咯。嗱，你見到佢一路射過去啦，佢射中咗喎，但係佢冇爆炸。冇爆炸之餘，佢仲分咗3粒嘢出嚟。你話幾犀利啊？咁高科技嘅地獄火導彈，竟然打落去完全冇影響，佢好似個麵包咁樣射一射，佢變一變形嘅啫。跟住分咗3個分身出嚟。你話呢個係咩嚟㗎？咩高科技啊？但係嗰個炸彈冇爆到，佢係好似碰一碰膊頭咁，跟住再飛。咁呢樣嘢係令到我咧就覺得呢個係好唔尋常。炸彈有冇爆到？冇爆到，就係冇爆到。撞嗰個導彈嘅地獄火開咗，線開咗係啦，線開咗。地獄火導彈都冇爆到。冇爆到，線開咗啦。所以你話仲有分咗個3個身，即係喺呢度分呢個又係佢變咗呢個啦，由呢個形狀變咗呢個形狀。好似爆炸咁樣。冇錯啊，但係喺個空中喎。整開佢又多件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咁好特別㗎。